都嗱，係有聲㗎，有 bass 有 high，有 bass 有八加大佬，係有 bass 有 high。我哋最推出嘅合理價，好。呢燈都幾靚喎，個 design 都真係。即係好簡約喎 ，OK 喎。係啦，即係其實我諗，因為我哋呢度其實離民居生係全近，咁所以其實我哋第一個重點就係啲燈唔好殘。佢哋真係，咁所以你見有時平時如果你睇 Sharon Square 嗰啲咧，佢通常喺個直身位咁樣散開，咁但係我哋呢個咧就喺個頂嗰度照翻落嚟，係啦，即係唔會照民居。淨係照到呢個係啦，向下照嘅，同埋 sense 到嘛，都講過，即係如果係本身好光嘅，佢就唔會太過即係影響民居咁。係咯，咁我哋呢個行，其實我哋譬如都有啲 sitting area 係啦，呢啲咁嘅上一個 sitting 啦，咁我哋都有安排係啦，有啲地方可以擺下嘢，同埋咧唔俾人哋瞓低喺度啊。冇錯，呢個就係關鍵。而家好多人係咁除咗喺即係一個 shared sitting 嗰度咧，其實我哋喺沿途咧，大家見到都有一啲欄杆位咧，我哋都有啲半圓形嗰啲。可唔可以行落去睇睇？可以。喂，嚟啦！小心啊！咁見到咧，其實呢啲架咧，其實都係可以俾人，譬如放下嘢飲啊，咖啡啊，咁佢得㗎，真係。譬如佢啊，跟住傾下偈啊，諗住喺呢一度拍爛，影埋相話，係啦，休息嘅時候咧，譬如其實可唔可以美化下佢咧？上面加啲 logo，可以例如你啲獅子啊，或者你哋啟德嘅 logo 飛機啊嗰啲咁啊，可唔可以美化條？我哋度一度，其實我哋有嘅，係其實有嘅，即係我哋喺上邊個 OS6咧有啲咁嘅設計嘅。我哋同康文傾傾，得咁就 no fiction 要交翻喎，即係收到釣魚嗰啲要 remind 下，係啊，即係例如有啲咁啊，即係好個純係一個綠色啊，你哋整得咁靚係嘛？好，不過都可能要係咪要加下啲救生圈？會㗎，其實我哋咧預備咗嘅。應該呢啲係會掛㗎係嘛？譬如呢個位係啦，咁只不過而家我哋就未放出嚟嘅，係啦，因為未開放，係啦。咁其實我而家嚟落去影張相啦。好啊，喂，嚟啦！喂，但係如果成日咁落咧，呢啲草你哋可以即係擺啲嘢喺度飲咧，即刻擺啲嘢喺度，有真相，有真相就咁樣。唔好講埋廣告嗰啲。電話照電話。我哋因為呢位好嘢，好，俾佢點晒先。好，我哋繼續行。真係咁用法啦，有相為證。攞住，多謝，傾偈。係啊，嗱，見到有個不鏽鋼欄杆，其實嗰度咧有頭落，即係唔應該喺呢度落嘅。其實都可以，可以㗎，可以。但係譬如老人家啦，咁但係會咁落會唔會成日啲草好容易咁樣要康文踩死晒㗎？其實頭先袁敬師講好耐用嘅啲，但係其實我見到車站廣場都係啲嘢草嘅話，其實真係一啲都唔耐用。咁睇下個維修嗰個努力啦，好，繼續好。一年有一半時間都係圍住嘅。我見地下有唔同嘅顏色嘅，其實係未油好定係會繼續再鋪型？係咁樣嘅，因為之前咧我哋都要騰空翻部分嘅地方，俾渠務署嗰邊咧做一啲 disposal，即係你跟住佢之前咧，喺呢個位置其實本身下面有啲雙型暗渠，佢下面咧係做啲 disposal，清嗰啲淤泥。咁我哋依家啱啱最近就完咗啦，咁我見我哋就會將嗰啲顏色啲再 apply 翻，即係再喺呢邊再入翻落去嘅。即係所以呢一整嘅呢一間咧就未做到最後尾。係啦。不過頭先都講話最緊要嗰個地面，因為課師之後有寵物入得嚟咧，咁所以可能啲 cleaning 係容易做到，即係唔會咁容易淋到啲污漬啊味啊嗰啲就 O K 咯。係。阿 Ray 我哋記住，Ray 記住呢點啊？寵物 friendly 係啦，即係佢啲清潔啊啲嘢可以啊，即係如果有啲乜嘢寵物嗰啲排泄物咧就可以清啦。係啊。我哋喺呢邊其實都有一個花壇嘅。好，你繼續啦。咁其實呢個花壇同對面一樣啦。其實即係而家啲蘭藤啦，其實就生緊上去。其實大約我諗半年到啦。咁佢就會爬翻上去啦。咁你見對面咧係生得好嘅，因為嗰邊早少少開始。咁其實呢個就係頭先介紹啦，啲炮仗花。咁而家都見到有啲橙色嘅花冧出咗嚟嘅。到時吊住晒喺度。
其實都幾好嘅，啱啱大家介紹嗰個有蝴蝶啊，有雀仔啊過嚟咧，其實都係可以吸引到好多呢啲觀鳥人士咧呢度去影相啊，增添呢個氣息咧。呢個位係咪就係預留咗 bridge 嗰個位？我講嘅啫。阿思榮，本身即係喺我哋依家就先開放後優化。係。咁啊，當喺優化嘅時候咧，其實就有條件，到時再諗就會響呢個位置可以有一條橋，或者一個叫做遠景平台啦。咁變咗可以將兩邊去諗埋嘅。咁我哋喺 OS 6嗰邊咧，其實都已經有個嘅咁嘅遠景平台喺我哋合約裏邊做緊嘅咁情況。咁啊，我諗係將來咧就再留翻優化階段嘅時候啦。係啦，康文今年10年計劃裏邊咧，再考慮呢個。呢個居民最需要啊，係啊，知道知。開咗先，好啊，開咗先，肯定啦，肯定啊，開咗你已經係好過藍地2蚊啦。多謝，而家都啲樓價又升幾個位啦。多謝。情況，而且又快，好有速度，咁嘅價錢，真係犀利。感謝，議會俾個鼓勵我哋，冇問題。好，係啊，睇下，因為到時。即係而家都睇得啦，都一笪地都係公地，都全靠大家嘅努力咧，幫佢好似一個拼圖咁樣砌埋。係啊，咁啊，都呢個都實在。多謝。將來展望就係都會公園，都會嗰邊嘅發展。都係填跑道啦，嗰邊就係啦，冇錯啦。好，明白。好，攞啲啦，多謝，好，咁我哋咁啊。